如果你屋企細路仔啊係好多屁放，而且放得好密嘅話，咁係因為佢身體發出信號，你千祈唔好忽視啊！尤其係逢年過節啦，細蚊仔食啲嘢咧積住晒喺度啦，出得又唔好疏爽，經常咧口氣啦非常之大嘅，咁呢個湯嘅話你一定要收藏起身啦。谷芽麥芽咧，通常我哋煲湯煲糖水都好啱使嘅，但係點樣區分佢咧？谷芽嘅話咧，就係我哋食嘅白米飯嘅稻穗未剝殼嗰陣個樣，所以佢聞起身咧有禾稈草嗰種谷粒味喺度嘅，而且咧佢芽點咧係非常之長，而且係攣曲曲噶，個頭係非常之細嘅。我炒起身嘅話係有糧食糠味喺度嘅，呢啲就係谷芽嘅特點啦。而麥芽嘅話咧，佢係比佢大粒啲啦，兩邊係非常之尖嘅喎。麥芽咧比谷芽咧要大粒好多，聞起身嘅話咧有香嘅麵包味嘅，而且咧佢就係小麥未開皮嗰陣個樣嚟噶啦。咁咧佢係冇芽點嘅，就算有嘅話咧都係直不甩又長嘅。呢啲麥芽咧同佢就係最大嘅區別啦。而我哋用嚟煲湯煲糖水嘅山楂嚟講咧，就係用金星山楂切片去核再蒸曬而成嘅，所以咧佢個斑點紋路非常之清楚，外皮咧係朱紅色嘅，聞起身山楂同果肉味係非常之香嘅。攞佢嚟煲湯咧，個酸澀味係依然存在嘅，好多細路仔咧就會驚啦。咁今次咧，我哋將谷芽、麥芽、山楂三樣嘢都炒製過咧，就唔一樣啦。而炒製過嘅山楂咧，佢係由於炒製煙燻過所以呈現黑色。我哋咧用嘅時候咧係橫切片連核一齊去炒佢，所以咧佢係冇腮孔啦。聞起身咧山楂味夠，仲有淡淡煙燻味。煲起水煲糖水嘅時候個酸味冇咗，只有少少嘅烘烤嘅風味同埋少少嘅回甘嘅啫。嗱，呢一塊曲餅咧睇落去四四方方，好似啲威化餅咁樣嘅咧，其實咧佢係攞紫蘇啦同埋赤小豆啦等6種材料發酵蒸製而成嘅。嗱，佢好似陳皮咧同桔一樣啦，你越放得耐嘅話咧，其實越靚仔嘅喎。嗱，用嚟煲湯或者係用嚟煲糖水搭配谷芽、麥芽、山楂一齊去煲嘅話咧，連啖湯咧都特別香噶。我哋注意呢個草餅有冇蟲蛀，第二就係話一定要留意佢聞起身有冇噏味，有冇翻過潮。如果翻過潮同埋有蟲蛀嘅話，呢啲都唔好攞嚟煲湯噶。嗱，呢個湯咧就好簡單啦，首先煲開壺水嘅先，跟住將我哋啲炒過嘅材料咧就放落去，跟住咧就煲佢20分鐘就有湯飲啦。嗱，而呢啲材料嘅話咧，佢好出味嘅，你翻煲2、3次嘅話咧，一樣有用噶。平時俾細蚊仔當水飲仲邊度怕呢度積住嗰度噗聲特別係成日擔心啲細路仔咧食唔好，係咁俾好嘢佢食，但係咧積住個位置頂住嘅，講嘢有口氣放屁放得特別密嘅。咁呢個茶嘅話咧，你真係要 mark 低佢啦。而且以上呢幾種湯料咧，我哋已經炒製過晒㗎，你喺屋企煲非常之方便，而且咧煲起身咧又唔會有酸味啦，又唔會有噏味啦，小朋友唔會抗拒嘅。呢啖湯我哋飲落口嘅話咧，係有啲甘甜回甘嘅感覺嘅。中意嘅話你可以放冰糖落去平時翻煲幾次，啲小朋友當水飲，真係好撈雞㗎。